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呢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先同大家報報喜訊先啦。今日嘅賽果，我嘅頭上嘅貼士，咁當然大家會員都應該中得好開心啦。咁我先前3日之前貼嘅日本2000堅尼，咁膽嘅10-11啦，咁267、16、256、17，咁基本上就中晒4龍彩嘅。其實都係嗰句啦。有料就有料，名牌就名牌。嗰啲名牌嗰啲咧都係會帶，但係就唔係我呢啲級數帶咯。啲狗閪啊，嗰啲咪老千啊，咪帶嗰啲咁嘅牌咯。所以搞清楚咩叫名牌，就係咁嘅意思。我哋3日前俾嘅，唔使話睇咩賠率啦、咩路數啊，點樣，一樣都係又係咁中。至於香港話嘅，每場3隻，講埋場重心，尾場1、2、11，咁嗱又簡單又中到啦。咁都第7場就順序3隻翻晒嚟啦。咁同大家報個喜訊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都係嗰句啦，有冇見到光頭仔啊？剃光個頭啦已經。咁就聽日就要去做嘢啦。咁就今日同大家暫別1-2期咁上下啦，或者我睇下有冇其他方法同大家服務啦。多謝大家嘅捧場。至於我係講馬嘅，其實唔需要話咩臨場啊，隔日俾1、2、3，臨場俾4、5、6就中晒，你都黐撚線嘅。你係信我而家個人啊嘛，你唔係信我臨場啊嘛，即係冇理由咁撚離譜嘅。即係俾1、2、3臨場開4、5、6又話中，乜撚都話中嘅。跑完賽果對個答案，真係咩人都有，唔識講。即係老千就係老千，大家出嚟比拼下咯。好多人話樂哥你鳩噏多啫，成日都廢噏咁樣。咁嗱，隔夜3日前俾你啦。日本一場賽事4重彩，香港話3隻中晒2條2專1 2重彩。我想問大家，我嘅 tips 大家睇到啊？我群組內唔會超過3次啊，但係呢度我相信都唔會斷幾多次嘅。基本上實穩，就算2場唔中晒都中到1場咁上下啦，中到2場咁梗係春天啦。我星期5嗰日就俾咗2場。咁我今日臨場咧，我就刨到嗰場第2場238、12、12、13啊，嗰肥仔威威，唔知238、12、13啦，咁上下啦，4隻嘅啫。咁分別到啦，真係龍與鳳，冇龍冇鳳唔係咁啊！我仲俾人笑，成日中唔到馬，又鋪草皮，又高大衰。而家唔知邊個衰啊？嗰啲咪又老又大隻又衰嗰啲，我都唔識點講。我成日都講，老千永遠都係老千，永遠都包裝，永遠都好嘢包裝，包裝再包裝，就係咁簡單。其實講馬，其實講老實講啦，每一場馬已經喺我腦度啦。可能即係個腦用得多啊，可能要搞佢有啲問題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已經講晒俾你聽啦，唔使咩路啊，唔使點樣咩邊個去邊個唔去啊。其實揀嗰啲基本上嗰個範圍已經喺嗰個裏邊㗎啦，唔使搞咁多嘢。其實至於日本嘅，當然啦，唔係我嘅功勞，可能我嘅團隊嘅功勞。咁 anyway 點都好啦，我俾到有膽有腳，大家中得到嘅，唔係講一條30蚊嘅4龍彩啊，係21,000幾蚊嘅4龍彩。3日前已經俾你㗎啦，指定雙膽拖4隻腳，就係咁簡單。至於香港話嘅3隻唔犯本啦。好多人話我，屌樂哥你4隻又熱門又大熱門，你貼俾我睇啊，場場都有熱門㗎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唔講啊，好多人話喂，你咪又係鳩噏，唔識講你啦。我話唔使講啊，你千祈唔好入會添，唔好嚟，唔好阻住我。即係我啲會員個個都係乖乖地聽我講嘅，就唔係聽你講。聽你講，聽老千講，撲街啦！我想問你中得幾多場啊？我哋事先3日點話俾你聽，邊場重心，賭邊場，邊條過關。咁當然未如人意，未中晒，但係我俾嘅都叫做中晒啦。所以我搞好個腦之後呢，出翻嚟呢就會再打冧呢個老千嘅。只不過係話而家唔識講啦，匿埋做縮頭龜冇辦法啦。咁我哋做好我自己嘅嘢，你俾錢500蚊13次，平均為唔使50蚊次，你咪自己去睇咯。咁呢13次就係香港跑馬嘅13次，海外係唔計數嘅。我哋做人做嘢就係問得住自己良心，對天對地都係公道嘅。咁自問良心啊，你俾幾十蚊，淨係做過關啊，做4重彩啊，
有排輸啦，屌你老味！你成日話你又輸嘅，咁輸當然我唔會俾翻你，亦都我都輸嘅，你輸我都輸㗎。咁贏到嘅都夠輸啦，唔使咁激氣啦，係咪？3次中1次，呢個命中率講老實講，我哋呢啲咁嘅名牌，你咪大家睇下咯。所以唔識點去講啦，再講唔識點去講，tips 一早俾你咪又係中。你話我沙塵咩？我真係咁撚沙塵嘅。到日本話唔好話咩，我認第二，冇人敢認第一，你試撚線啦，唔好傻啦。你睇下我哋啲 tips，都係嗰句，未入嚟嘅，即係考慮清楚。如果話我呃你嘅，更加要考慮清楚，唔好嚟，唔好嚟，咪睇下我啲 tips 咪算數咯，係咪？我做人就係頂天立地，咩都係一力承擔嘅。所以講乜都冇所謂，好多人又試我啊，又了解啊，了乜撚嘢啫？中就中，唔中就唔中噶啦，係咪先？我亦都唔會話唔中就講到中，點樣點樣，係中就中，唔中就唔中噶啦。所以賭馬，我哋認沙塵就係咁解。至於我哋係咪真係沙塵呢？你哋會自己睇到啊。又請你睇煙花，又請你食飯，跟你唔肯咁樣，你俾嗰50蚊一次，講老實講啊，食餐飯都300-400啦，起碼啦。況且我請嗰啲係唔止嘅添，更加，所以唔識點講啊！你話我老千呃你嘅，你咪自己睇咯。喂，做老千袋咗個袋，我會攞翻錢出嚟請你食飯，咁樣戇鳩係咪？至於話我鳩噏嘅，你咪繼續聽咯，聽又好，唔聽又好，信貼士又好，唔信又好，你梗有次信㗎。中得咁樣法嘅，問心講啊，人嚟㗎嘛，梗會有貪念嘅，梗會跟到嘅。你入嚟。真係唔好客氣啊！我哋個會基本上好純潔嘅，大家兄弟姊妹咁樣，大家互相幫助又好，咩都好啦。我哋冇任何古靈精怪嘢嘅，所以我會照鋪個電話出嚟，但係唔需要緊張。覺得可信嘅，我覺得 OK 嘅，你可以入嚟。我哋今日中啲4重彩，中啲2重彩，中得之多我都唔識點講。基本上個範圍場都中嘅，但係我貼4隻。就飛咗嗰隻咁解，咁但係賭馬就係咁噶啦。而家賭馬係賭範圍，老實講唔想講咩花話啦。咁總之中到嘅今日，大家開心就可以啦。咁啊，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捧場，多謝晒。咁聽日我就要去做世界啦。咁啊，個光頭仔唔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開心啦。咁至於我有冇 tips 可以俾嘅，我諗辦法啦，再同大家傾偈。或者我秘書出都唔出奇嘅。好多謝大家嘅捧場，多謝晒，今日贏得開心啊！